兄 Grace 啊，我細個咧其實已經開始儲嗰啲卡通卡噶啦。我記得咧小學嘅時候咧就會食飯嗰時咧就攞晒啲卡擺晒喺台面，跟住同啲朋友喺度交換啊，我要中意嗰張，我中意呢張咁交換啦。咁所以今次咧係好開心可以唱到守護蛋精靈嘅一首主題曲啦，叫做《守護甜心》。我覺得咧呢個卡通片係非常之好嘅，佢嗰個概念啊，同埋佢講嗰樣嘢咧係好 positive 嘅，所以希望咧你哋唔單止中意睇嗰個卡通片，仲中意埋我首歌啦。今日咧就掛緊8號風球啊，所以咧我頭先喺個廳度咧就練緊呢隻歌嘅時候咧就排咗一段短短地喺 chorus 一 part 舞啦，咁就諗住啲小朋友啊可以喺8號風球韞喺屋企嘅時候咧就有少少嘢做，咁希望你哋中意啦，同埋知道好多同學咧今日就係會考嘅成績出啦，咁就希望大家成績都好好啦，或者如果唔夠好嘅話就唔好灰心，繼續為自己嘅理想努力，你一定得嘅。No